Hello，大家好啊！又係歡迎收睇我哋達摩賽馬頻道啊！又要賣廣告時間啦，記得未訂閱我哋嘅朋友仔咧，快啲訂閱同埋 share 俾啲 friend 睇啦！希望我哋嘅訂閱人數咧逐漸增加啦，希望我哋知名度都會提高啦，可以幫到更加多嘅人啦，都可以收聽下我哋講馬嘅資訊啦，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嘅。上次啦，有講過啦，啲觀眾留言啦，都有話希望可以入到啲 WhatsApp group 啊，或者整個 WhatsApp group 大家交流下，同埋睇下會唔會可以臨場前啊，或者睇下之後會唔會可以每場都俾到 tips 咧？我哋正在籌備當中噶啦，記得如果有興趣嘅話，記得可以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同埋去我哋個 Facebook 專頁度。係啦，嗰個專頁嗰條 link 咧就打咗喺呢條片下邊噶啦，大家可以參考下。到期時 inbox 我哋啦，我哋俾我哋個電話 number 我哋啦，我哋自不然就會加大家入 group 度，大家可以一齊去討論啦，同埋去睇下當其時達摩嗰陣心水馬點樣投注策略，都會喺入邊分享俾大家嘅。好啦，即係回顧一下啦，當日啦，我哋俾咗啲 tips 大家啦，俾咗1場9場嘅。俾呢隻閃電小子咧做呢個膽嘅，當其時哇去到1.5倍好熱啊！然之後咧俾埋呢隻快樂高球，好可惜啊！快樂高球14倍跑第4啊！就俾隻飛來霸同埋呢個極速神影劏咗啦，冇辦法啦！呢啲就係然之後咧第9場啊，呢個標誌銀河啊都係差少少啊！當其時都係講話買隻 pay 啦，而呢個標誌銀河當時咧嘅 pace 咧都有3.6定3.8倍嘅，如果就咁買 pace 咧，其實都爭少少咯，冇辦法啦，真係，因為都係嗰句啦，賽前未有賠咗，之前出就差少少嘅，我哋都會考慮下觀眾嘅意見啦，睇下可能遲下會推遲少少嗰啲出片時間啦，又或者其實可以一路喺個 WhatsApp 嗰度大家一齊交流啦，放翻俾大家可以跟進到更多嘅 tips 嘅。我事不宜遲啦，今日即係講一講今日俾邊場心水馬大家先。好啦，今日就係俾呢個第3場啊，第3場4班1000米 ，OK。我哋首先咧就會講邊隻咧？我哋首先就講呢隻美麗登場嘅。呢隻美麗登場咧新馬嚟嘅。潘頓啊，最近嗰課習3月14號咧就自己親身去試咗呢課習啦。而呢課習試落咧個反應都係相當之迅速，隻馬比落個反應都好好嘅。出閘同埋去到直路階段咧，可以話有前有後啦。都狀態相當之靚仔噶啦。我哋睇翻課試習先。留意翻啦，呢課3月14號課試習咧就喺谷草1000度親試嘅，即係都係會轉彎嘅。留意翻啊。二檔呢隻咧就係潘頓騎嘅。我哋睇睇出閘嘅時候個反應係點樣，你大家睇一睇你就知啦。二檔呢隻留意住啊，粉紅色衫呢隻美麗係藍帽呢隻啊。OK，你見到啦，一出閘之後啦，潘頓咧其實咧自己都好快脆推隻馬啦，反應隻馬咧都係相當之迅速啦，亦都冇搶口啊，亦都係冇撞嚟撞去，冇去話挨住啲欄啊，或者挨住啲馬去撞啊，出閘唔聽話，比落個反應都係相當之唔錯啦，可以話係。我哋再快少少睇一睇啦，去到直路嘅時候啦，去到呢段落嚟一扭咗去直路啦，其實見到啦，潘頓啊，只係鬥住嘅啫，而家開始拱兩下啦，拱兩下拱落嘅時候咧，其實比有隻馬都會即刻向前嘅，所以佢亦都係有加速嘅能力啦，可以話係有前有後啊。試完呢課習之後咧，都即刻 book 到實啊，mark 實呢一隻美麗登場啊。似乎潘頓好似有啲計啊，好似會幾睇好呢一隻。所以呢一隻咧，依家暫時唔係大熱門啦，當然啦，就梗係因為莫雷拉翻嚟啦，係咪先？講到潘頓莫雷拉呢段組合啊，真係要即刻睇一睇翻莫雷拉先啦。哇，可以話真係超級犀利啊！方嘉柏直情係對佢呢隻有情有義咁樣。我睇翻啦，我哋咁多場，第2場，依家轉咗。頭先我哋睇馬嘅時候咧，基本上場場都係大熱門啊，莫雷拉、方嘉柏嗱。呢度第3場又係，第1場又係，第4場又係，第5場、第6場 ，OK， 第7場、第8場、第9場，場場都係莫雷拉大熱門啊！可以話係超級愛徒啊、愛將啊，即係錫到佢窿啊！直情係有啲感覺咧，就係話先前特登方嘉柏咧就留起啲馬，歡迎呢位莫雷拉雷神啊翻嚟。
幫佢手啊，所以留起啊，所以其實早幾個賽馬日咧都冇乜見過方嘉柏係有馬上名，亦都冇乜點樣係贏到嘅。咁啊，直情真係等佢歸來咁樣啦。咁但係咁多場都係大熱，唔通你贏足9場咩？雖然我自己個人本身啊，都係中意莫雷拉多過潘頓嘅，我係好中意莫雷拉嘅，好正氣嘅。咁但係我哋始終都係要揾啲現實噶嘛，你冇理由9場贏晒㗎。咁所以我哋反而會覺得啊，呢場係可以攻擊呢個大熱門，所以就會揀咗呢啲馬去俾大家嘅。咁轉頭再講一講隻風采人生點解今次冇揀佢嘅 ，OK？咁好啦，講完隻美麗登場啦，就講一講隻4號啊，財將啊，呢一隻咧都係新馬嚟嘅喎。咁啊，試閘啊，相當之精神啦，你見到啦，亦都係有態嘅。咁我哋再睇翻啦，咁多日嘅試閘啊，全部都係鍾易禮一手包辦嘅。咁啊，可以話佢完全冇假手於人啦，亦都係顧東尼俾呢隻馬咁啊，鍾易禮騎，咁啊都係付出十足啊，可以話係咁講。而且呢隻馬咧都係越試越好嘅。咁我哋先睇翻前嗰課試閘啦，因為咧呢一課試閘咧都係3月14號，亦都係喺谷草1000親自去試嘅呢課閘。咁我哋睇一睇翻先啦。咁啊，一檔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財將啦，咁啊亦都係鍾易禮騎啦。咁啊，我哋睇睇佢點樣去處理啦。咁啊呢匹馬咧，嗱而家見到啦，紅綠色衫最外邊1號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財將啦。OK。咁啊，其實佢出閘嘅時候，亦都係相當之迅速嘅。咁啊，同埋佢咧跑法咧，亦都係好主動積極嘅。咁啊，你見到啦，鍾易禮啦，其實喺直路嘅時候咧，咁喺呢段衝搶出嚟嘅時候咧，亦都係好快咁啊搶先咗嗰個前領嘅位置啦。咁啊，所以你見到佢推落，其實嗰個反應咧都係相當之有鬥心嘅。我哋再快少少睇翻佢嗰個直路啦。咁啊，唯一隱憂咧就係隻馬其實係有啲啲輕微嘅搶口嘅，咁啊其實有少少搶嘅，咁但係唔緊要嘅。咁我哋睇翻佢直路呢一段啦，嗱見到有少少偏咗內檔啦，咁啊但係打翻正條軚咧，咁啊隻馬都係好肯去嘅，咁啊亦都係啦，咁啊佢贏第2名嗰隻馬咧係邊隻馬咧？咁我哋睇翻先，其實係79分嘅馬力啦，係啦，咁啊3班位置嘅馬力啦，咁啊所以其實由於呢隻馬財將我哋頭先睇都有成8倍幾9倍嘅，咁啊而家啦晏咗少少啦，咁啊落到去7.1倍啦，咁其實半冷門嚟講咧都係相當之心動嘅，咁我哋都係見到佢兩課試閘越試越有啦，所以我哋都係會揀佢話第2選啦，半冷門有啲心動，所以都想試試佢嘅。好啦，之後啦就講一講第3隻腳啦，咁啊呢隻巴閉王啊，上次有睇都見到噶啦，咁啊上次4班初落4班之前前邊都係講上次係跑完3班之後再落翻4班啦，但係竟然咁樣落嚟之後就有嘅意思係跑第2喎，咁但係好可惜當其時佢其實差少少贏埋噶啦，佢係最嬲尾80米嗰段頂唔到嘅啫，我哋睇翻啊。好啦，其實上次呢隻巴閉王啦，咁其實佢上次係最外檔嗰隻，而家2號最外邊呢就見到啦。其實佢最外檔跑出嚟嘅時候，啱啱開閘嘅時候相當之迅速啦，亦都好肯去推前走嘅。咁上次潘頓騎啦，咁走位都係相當之出色啦。咁然之後早已經擺咗喺前領嘅位置噶啦。咁但係好可惜其實去到最後200米呢段，佢都仲係領先緊嘅。咁然之後其實佢最嬲尾佢一路頂到落去最後80米，先至俾隻環球英雄趕過咗啊！咁你見到啦，而家去到呢度最後都係頂埋到個第2翻嚟嘅。咁輸過半馬位啦，咁都叫有啲交代噶啦。咁上次12檔，今次6檔，咁今次又比上次好少少啦，係咪先？咁希望佢可以留力啦，留到一個中前段嘅位置啦，然之後去到最後直路搏爆一段咧，都係一個策略嚟嘅。再加上上次跑緊1200，今次跑落去1000啦，咁縮程咁亦都係一個上名條件之一啦。所以呢隻巴閉王大家都係冇得唔要嘅。好啦，然之後第3隻啦，呢隻冷腳我覺得係超級直博OK， 凝聚美麗竟然有10幾倍喎，大佬！呢一隻直情係可以講話係谷草1000專家。我哋睇翻啦，最近3次谷草1000全部第2可以話係佢個轉彎好手佢直情係谷草1000轉彎好手添啊！咁我哋再睇翻啦，你睇翻再前一次其實佢跑谷草1000又係上名第2噶。咁真係講快放靚態，完全係冇得頂啊！咁但係其實睇翻啦，咁多次都好似潘頓，絕對唔係噶，唔好咁樣睇係錯噶。我哋再碌前少少睇翻
10月份嗰場嗰課啊，嗰個出閘啊，嗰個比賽次嗰個賽事啊，其實嗰次咧反而係攞第一㗎，都係4班嚟㗎。而嗰個騎師就係巴度去騎嘅，咁啊，所以話其實今次潘頓唔揀佢，調翻俾佢個好朋友巴度騎係絕對冇問題嘅。咁啊，因為巴度之前騎呢隻直情係 win 過添嘅，所以大家唔好搞錯晒，明唔明白？咁啊，而依家呢個賠率有成10幾倍啊，pace 都有成4倍啊，所以相當之直博啊！一陣間真係分分鐘又係第2名走入嚟，真係話唔到出奇啊！即使佢11檔啊，真係無阻佢放頭嘅決心，一早攞位，分分鐘真係又跑入 Q。如果真係咁樣嘅話，真係可以講話邊隻拖到佢都肥啊！真係當隻財將拖佢，或者美麗登場拖佢，條 Q 起碼20倍以上噶啦，咁啊真係都相當之有分頭噶啦，係啊冇錯啊！咁啊所以咧，今次呢隻冷腳啊，可以話係直博到暈啊！所以加上佢呢隻馬本身水準亦都係夠啊，搭夠啊！咁啊估計佢都係有機會去跑近啦。咁啊亦都係上名機會分子之一啊！我哋亦都係冇得唔要呢隻凝聚美麗啊，做冷腳俾大家嘅。好啦，咁最後啦，講一講呢隻啦，風采人生點解大家我話唔睇好佢咧？咁啊，其實咧上一次啊，1200啊，佢係最後尾段嗰100係輸咗俾隻手機標勁嘅啫。咁啊，我哋睇翻嗰次跑成點樣啦。李鵬約啊！嗱，你見到啦，而家淺藍色衫呢隻咧就係今次講嘅風采人生啦，入邊就係嗰隻彭浪啦 ，OK， 出邊嗰隻就係手機標勁嘅。咁我哋睇翻啦，其實咧去到最後咧200米嘅時候點追都追唔到嗰隻彭浪好友嘅，反而咧係比後邊嗰隻手機標勁啦。咁當然手機標勁就高班啲啦，係咪先？咁啊俾佢趕過咗，所以其實上次跑1200咁樣跑翻嚟，佢頂唔到之餘，亦都追唔到，所以其實我哋自己覺得呢隻馬咧本身個質素都唔算話係特別高少少嘅，OK， 咁啊，但係當然啦，佢嘅部署係相當之正確嘅。咁啊，上次沙田1200啦，咁啊跑好似最後尾跑唔到翻嚟喎，頂唔到，咁啊咪縮程1000會比較好少少咧。部署冇問題嘅，完全冇問題嘅，OK， 咁啊有根有據嘅，但係反而我哋自己覺得上次啊黃志雲騎啊呢一隻馬，反而我哋自己覺得佢用多咗呢一隻馬，上次係扯到好盡啊！咁啊嗰次跑完啦，3月22號啊，今次4月頭即刻衝再出啊！自己覺得體力方面咧，隻馬未必夠氣夠力啦，再加上其實呢隻馬咧只係喺5班啱啱贏過一次上嚟4班嘅啫，咁即係證明咩咧？喺4班上面係未證明過嘅呢隻馬，所以即使今次啊有雷神加持啊，最多都只不過係入到3甲嘅啫，而唔係我哋嘅 win 之選啊。同埋加上你睇下而家得翻個2.8倍，真係支持莫雷拉支持飛咁啊！太熱啊，我哋亦都覺得佢唔係太好分啦。場大熱都唔會場贏晒啩，係咪先？所以我哋絕對係有理由相信啊，可以攻擊今次呢一場呢隻風采人生大熱門嘅水準亦都唔係咁高啦。上次亦都用多咗嘅馬匹啦，所以攻擊佢亦都係好合理嘅。咁啊，所以我哋今次咧就係會採用呢個1膽3腳啦。咁啊，當然啦，如果4連環啦、4重彩嗰啲，你哋都冇得飛隻風采人生噶啦。咁啊，希望睇下啲會唔會凝聚美麗跑頭先，咁啊扭翻好分啲咁解嘅啫。咁啊，所以我哋通常咧。所以我哋今次咧都係會揀呢隻潘頓啦、美麗登場啦去做膽啦，或者財將嘅，到其時睇下大家中意邊隻多啲，睇下當其時嘅神態邊個多啲啦，係啦冇錯。咁啊1膽拖後邊3隻腳嘅，咁啊60蚊啦，咁啊連贏位置 Q， 咁我哋都係40蚊注嘅，咁啊240蚊咁樣去投注策略俾大家跟嘅。好啦，咁啊記得都係嗰句啦。如果有興趣 join 我哋嘅 WhatsApp group 咧，記得留言俾我哋，或者去我哋 Facebook 嗰度 inbox 我哋你哋嘅名啦，咁啊你哋嘅電話號碼。咁我哋準備好嘅時候，亦都會將大家個電話加入去我哋 WhatsApp group 一齊討論分享嘅。繼續多謝大家支持，記得 share 俾朋友睇，幫手推個頻道，等我多啲人支持我哋嘅頻道，知道我哋頻道多啲訂閱者，我哋就會更加有動力去做好呢個台，去提供多啲嘅心水俾大家嘅。咁啊，多謝大家繼續支持啊！多謝大家。